歡迎返到最佳拍檔自學天地。今集繼續講 Cybercode Metastock 嘅盤後數據應用。今次講最佳拍檔 Favorite 股票分類文件夾嘅應用。喺上呢堂前，我哋假設你已經安裝咗 MS Data 同埋 Yield Updater， 已經做緊每日下載同埋更新盤後數據，同埋識得按號碼揾到啱嘅文件夾，打開股票圖表。如果你有疑問，請睇返相關嘅課程 video。我哋再登入最佳拍檔討論區嘅網址，向下捲動，揾下載區呢個板塊 ，click 入去，再向下捲動，揾 favorite.dta 檔案，歡迎下載呢個貼。前面嘅係佢嘅更新月份，我哋唔需要理會，因為不時會改變嘅。我哋 click 一 click 呢個貼，入到裏邊，我哋向下捲動，直到我哋揾到按這裡下載 favorite.rar 呢個連結。前面嘅月份我哋都係唔使理，因為會變嘅。click 一下，見到呢個盒仔，撳 Save 保存。今次我哋要存嘅位置係 My Computer 我的電腦下邊嘅 C Drive double click， 下邊嘅 Program Files double click， 下邊嘅 Equis double click， 下邊嘅 Metastock double click。我哋撳 Save 保存。如果已經有，就撳 Yes 冚咗佢。我哋下載完啦。下載完我哋就要進行安裝。喺安裝之前，問一問大家自己有冇喺 Metastock 建立你嘅我的最愛文件夾呢？如果你冇，或者你根本唔知道我講乜，就冇問題。如果你自己有建立我的最愛呢，安裝最佳拍檔嗰份呢，係會覆蓋咗你原本嘅我的最愛嘅，大家諗清楚。如果決定跟住做，就 double click My Computer 我的電腦， double click C Drive， double click Program Files， double click Equis， double click Metastock， 揾翻你剛才下載嗰份 favorites.rar， 前邊嘅日子當然要同你啱啱下載嗰份一樣啦。我哋 right click 佢，揀 Extract Here 或者中文版解壓至此 ，click 一下。如果出現呢個窗口，今次係你最後機會考慮係咪覆蓋。如果你決定保留你自己嗰份，就唔該你撳 Cancel。如果你決定好似我咁冚咗佢呢，就撳 Yes to All。好快安裝完，跟住我哋開 Metastock Offline， double click。然後撳 File Open， 好似上次咁揾翻 Layout MWL， 然後我哋開其中一個，譬如話751至到1000 double click， 只要佢有最佳拍檔係 Daily Weekly 咁就得噶啦。然後我哋撳 File Save As，喺 Save As Type 我哋揀 Template MWT， 輸入 BP underscore daily weekly， 我哋撳 Save 冚咗佢啊，跟住我哋撳 Close entire layout OK。 我哋啱啱做咗一個 template，一陣間好有用嘅，我哋一齊試下用 Favorite 啊，撳 File Open， 點一點 Favorite 就會見到剛才安裝嘅最佳拍檔預製股票分類，而家多咗個 All Stock List， 有齊1萬號以下所有4位數字嘅股票號碼。
呢個 list 最長 ，load 嘅時間最耐。我哋等大家得閒嘅時候試啦。我用恒生 H 股金融行業指數呢個分類試俾大家睇啊。Double click， 開咗裏邊就會見到所有中資銀行同保險股嘅代碼。美中不足係呢度冇名稱顯示，大家要靠記號碼嘅。記得喺開 favorite 下邊任何分類裏邊嘅股票，我哋都要用 option open with template。Double click 我哋剛才製造嘅 BP underscore daily weekly 呢個 template， 咁樣就保證我哋打開股票嘅圖表會係最佳拍檔日線周線圖。我哋 double click 建設銀行 ，keep this expert don't show future errors。呢個表示數據唔夠，即係冇嘢嘅 ，close 咗佢。咁我哋睇到建設銀行嘅走勢，周線圖係綠色上咗一段，日線圖上到頂見到有兩粒套利紅點。假設我好奇想比對一下工商銀行係咪都係咁，以前要開兩個 layout 嘅，而家喺同一個板塊揀 Choose Security， 再 double click 1398就已經過咗去啦。一樣刪咗呢個盒仔先，見到走勢係非常類似嘅。假設我成日都要睇呢個分類，次次 apply template 我都嫌麻煩，我可以用 File Save As， 為我呢個板塊添一個 layout。假使我中意用 FAV 字頭代表 favorite 下邊嘅股票分類，然後我哋用 underscore 再自己揀一個名，最緊要自己容易記，然後撳 save。咁樣我哋就為呢個分類添咗一個 layout 啦。大家可以為自己常用嘅所有板塊都添一個 layout。用完之後我哋刪咗佢 ，close entire layout。OK。假設我哋下次翻嚟想睇翻，撳 file open。今次可以用 file type 係 layout 啦。我哋向下捲動啊，就可以揾翻我哋 FAV underscore H Financial 頭先製作嘅 layout。Double click 刪咗呢個盒仔。咁我哋唔單止睇翻剛才嗰隻股票，亦都停留喺剛才嗰個板塊，又唔使再 apply template， 非常之方便。我哋撳 OK， 一樣啦。用完刪咗佢啊 ，close entire layout。試多個板塊俾大家睇啊 ，file open 揀 favorite。今次開電訊業啊 ，double click 一樣啦。喺 favorite 裏邊嘅分類嘅股票打開之前都要 open option open with template， 然後揀 BP daily weekly double click。假使我想睇941中移動，我 double click 佢，就已經自動係中移動嘅最佳拍檔日線周線圖啦。我哋可以唔使開第二個 layout 就切換到去728中電信，非常方便。假設呢個分類我只係偶然睇一睇，我唔想 save 嘅話呢，咁我撳 close entire layout 嗰陣時呢，佢問我 save 唔 save， 我答 no 就得啦。大家已經學識咗點樣用 favorite 下邊嘅現成分類啦。最佳拍檔預設嘅 favorite 分類檔案可以滿足到大部分人嘅要求，但係如果你想建立自己嘅外股觀察名單，我哋喺下一集話俾你知點做啊。下集見，拜拜。